Hello，你好，我係 Juju 陳玉雲啊。我哋又翻到嚟集體回憶涼茶鋪啦。我身邊呢有兩位 Heroes 2環保新星嘅參賽者，佢哋兩個呢將會呢要接受一個任務㗎。咁不如我哋而家等佢哋自我介紹一下先啦。你叫咩名？大家好，我係 Johnny。大家好，我係 Haley 啊。好，你兩個知唔知你今日要做啲乜嘢呢？其實我哋未知係啦㗎。咁不如俾你哋抽啦，好嘛？用你嘅幸運之手抽。我啊，好我都冇乜運氣喎。OK，好，我哋有15分鐘要收集呢個廢罐啊。收集廢嘅鋁罐，咁就將要喺我哋呢度西九龍中心同埋呢一界附近嘅地方收集喎。咁有冇咩頭緒呢？其實都未有頭緒，就係要揾人咯。我諗 food court 啦，係咪應該最明顯嘅一個有人會飲罐裝飲品嘅地方？首先，好，咁不如我哋就事不宜遲，就即刻出去行動啦！好嘢，加油！哇，Haley 同埋 Johnny， 我哋第3隊嘅參賽者開始啦！咁不如就即刻去直擊佢哋啦！請問咧，可唔可以我哋要改個鋁罐啊？好，唔該晒你。啊！好，第一個啦，第一個成功咗啦，繼續努力啊！得啦，我哋去攞另外一個罐咧，佢候咗好耐㗎啦。呢個係冇人要。翻嚟抌垃圾啦！好，第二個繼續。加料啊，幫人。好，成功。唔好意思。係啊，我哋要啊！我哋攞翻去公司買。哦，原來我哋同人爭生意喎。但係仲有邊啲地方會有多啲鋁罐咧？餐廳我哋入唔入到餐廳啊？都可以試下。樓下係咪有一層？都係啊。係咯，我哋呢度。餐廳俾唔俾我哋入去啊？問下佢都可以。哦，好啊，我哋都要問下嘅，都要主動啲。Haley 同 Johnny 啊，啱啱見你哋好努力咁喺 food court 嗰度，好似都有啲收穫喎，係咪啊？點解你覺得頭先？其實我覺得反而我哋香港人真係有少少浪費，因為我哋而家嗰個入邊有咁多個罐啦，我諗有一半咧仲係飲剩一半，我哋其實係要倒咗好多汽水出嚟先至攞個罐。其實都係一種好唔環保嘅做法，因為環保其實都要珍惜食物啊嘛，係咪？咁 Haley 你有啲咩？不過我哋發現咗一樣好嘅嘢咧，就係原來啲阿嬸咧都係會，即係嗰啲清潔阿嬸都係會攞啲鋁罐翻公司嗰度賣嘅。咁我會覺得，原來咧其實都有人會去 recycle 啲鋁罐咯。咁我哋都覺得，都幾好，係啊。好，我哋繼續努力。好，繼續啊！Hi， 大家好，我哋咧而家就要直擊 Johnny 咧，會進行一個首次嘅執垃圾嘅行動啦。因為我喺垃圾桶度見到。佢犧牲為呢個環保而盡一分力啊！搞掂洗一洗手 OK 啦。係啦。OK，我哋落街揾啦，不如。好啦，落街揾啦。好啊。我哋喺呢個垃圾桶裏面又發現有另外一個鋁罐啦。好啊，今次我嚟啦。好，加油。哇！呢種波頭係啊，呢個就係喺垃圾桶度攞出嚟㗎啦。成功，不如。我見到有個膠樽喎。係啊，呢個留翻俾下一次。係啦。哇，好犀利喎！兩位參賽者都非常之不顧一切啊，垃圾都要喺裏邊抄啲廢物出嚟分類，非常之好噶。咁呢，其實你今次就抄垃圾啦，你喺垃圾桶裏邊都見到，其實譬如而家咁樣啦，都有其他紙杯啊、膠啊。咁你而家雖然你唔係收集呢啲啊，但係都有其他嘅廢物喎。其實你覺得係咪分類就係好緊要呢？係啊，當然分類好緊要啦，因為其實即係每一個 recycle process 裏面都係要分開唔同嘅物質，譬如膠要會 recycle 去到膠嘅物料啊，紙會去啲紙嘅物料。咁其實都好緊。其實你睇到真係好多，其實而家啲人啲環保意識都唔係真係咁好啦，因為你睇下，其實佢哋真係冇乜諗過點樣可以將啲
物料分類咯，係啊。咁你自己，譬如可能我知你喺外國都係讀過一輪書啦，咁外國係咪其實啲商場都會有分類嘅咧？都有，同埋其實喺外國嘅話，屋企已經係有一個好強嘅呢一個概念，因為市政府係會有一個垃圾桶俾你係專做 recycle 嘅，咁樣，所以其實係好奇怪。我10歲嗰陣時去咗紐西蘭，嗰陣時我哋已經有呢個系統，但係我翻到嚟香港大概7年前到，但係仲未有屋苑仲未有呢一個設施咯。咁而家開始見到有都會好好多咯，覺得。咁如果其實我哋睇過啦，如果周圍都有一啲分類嘅紙箱，其實咧就會變咗唔需要我哋抄垃圾啦，已經分開咗，有得回收噶啦，其實會幫咗好多嘅，係咪啊？好，我哋繼續行動。Hailey 同 Johnny 咧喺西九龍中心搜索咗一輪之後咧，而家就出咗嚟街啦，會繼續咧去揾鋁罐嘅喎，我哋繼續直擊。哇！我哋兩位參賽者好努力咁喺度揾緊一啲可以回收嘅鋁罐。我哋而家咧就身處喺深水埗嘅鴨寮街，咁睇下佢哋會唔會揾到一啲好嘅收穫啦。又揾到一個啊！唔好意思啊，我想問下咧，呢罐飲品飲完未㗎？做咩啊？冇啊，你飲完我幫你抌咗佢咯，攞去回收㗎，我哋係。係啊。仲有喎，哇！唔得啊，唔得，但係其實係好多，仲有啊，我哋要回收。我哋攞住先係啊。咁啊，我哋咧就最幾時收到一個鋁罐，但係我哋嚇親人咯，所以我哋都係走先啦。唔該晒你啊，好啦，拜拜。我咁靚仔點解唔見晒我啊？而家嚟啦，而家嚟㗎啦！哇哇，有好多哇，好多啊！咪俾人知道我係走鬼。未必係你一個人飲晒㗎嘛？可唔可以俾埋我哋啊？呢啲如果哇，好犀利喎！竟然有咁大嘅收穫。咦，叔叔啊，你好犀利喎！你係咪自己每次都會咁樣清洗喺度回收㗎？我每次都會留起佢啊，執得乾乾淨淨咁啊，俾啲老人家咯。好多謝你支持環保啊！因為我哋一班後生仔女，其實係咪真係應該要學下，即係學下呢位先生，我哋其實我哋咁有精力，點解我哋唔可以花多啲時間去收集呢啲鋁罐呢？其實連好多老人家都會將呢啲鋁罐嚟到去回收嘅，所以我哋真係要好好向佢哋學習啊！冇錯，呢個問題應該要諗諗啦。講得非常非常之好啊！咁你哋嘅時間亦都啱啱夠啦。咁今日 Johnny 同 Hailey 非常之落力啦，由商場裏邊跑到出嚟，又有好好嘅收穫，又有好好嘅先生支持我哋。咁不如我哋最後講翻一句 slogan 啦，不如你同我哋一齊講啊，好唔好啊？Heroes 2，我們就是力量。Thank you。